好，叮叮導賞團咁啊！今日嚟到呢度咧，即係我自己都期待，因為咧我成日都喺度睇啲新聞，究竟係幾時開咧？咁啊，話說就係嚟到呢個鑽石山 A2 出口，咁啊呢個活水公園啊，準備會參觀。咁啊呢個活水公園咧，咁啊亦都係好點樣講啊？即係喺呢個 A2 出口集合咧，係非常之啱。即係我成日都喺度幻想自己即係會做一個導賞團咁樣嘅。咁啊，因為 A2 出口以前咧就係嚟到呢度一出嚟咧，就有個大磡村有個牌匾喺度。咁但係而家就冇咗啦。咁所以咧，我哋係呢個今集嘅節目咧，揾呢度開始咧，其實係絕對有佢嘅意義所在啦。咁啊，我哋就事不宜遲啦。節目開始咧，like 我哋嘅片先。咁啊，而家跟住我咧，就會帶大家參觀呢個活水公園咧，就係呢個千呼萬喚啊！2025年11月21號咧正式開幕。咁今日就係第2、3日嘅日子啦。咁啊就行咗一段路咧，咁啊經過頭先嗰個叫李小龍徑嘅地方，咁我哋咧而家就會嚟到呢一個咧，咁啊當日嗰個飛機庫啊，記得去廁所啊！參觀嗰陣時，好，我哋就揾個陰少少嘅地方咧，冇咁曬咧，就咧繼續我哋喺度講解啦。咁啊，其實以前呢度咧，我而家呢個好大成個活水公園咧。咁就係當年大磡村嘅一個地方嚟嘅。大磡村乃是呢個嘅現代嚟講就係九龍13鄉其中一個元嶺鄉咁啊個地方。咁啊以前其實1800年啊乾隆時期嗰時咧，咁啊有位姓朱朱仁鳳嘅石匠，即係打石同呢個嘅曾冠萬先生，咁啊都係同行嚟噶啦。咁啊佢係曾大屋，咁啊阿朱生咧就喺呢度咧起咗個大磡村。當年咧成村嗰時得50戶喺度嘅啫，咁啊當然就係之後咧就非常之多人住啦。因為其實呢個嘅大磡村咧，我哋而家嚟到呢個活水公園嘅地方咧，咁簡單嚟講係可以分開兩 part， 即係兩個部分咁講嘅。第一個部分就係呢個嘅香港荷里活，第二個部分就係香港大型寮屋區。咁啊陣間會講啦。嗱，咁而家咧大家望一望咧，呢一個咧就係其實係戰前啊，戰前嗰時個飛機庫原址就係起喺呢個嘅啟德機場嗰度。咁啊，因為要擴建跑道咧，咁啊嗰陣時英軍就咧拆咗呢一個嘅飛機庫咁咧就冇用到咁樣嘅。咁啊，佢其實當日個飛機庫隔離咧，仲有個機槍堡，我哋陣間稍後都會參觀啦。咁啊，後期咧，因為咧日治時期重新就喺呢個位置咧起過一個飛機庫。飛機庫顧名思義咧，其實好簡單。就係喺一個好大嘅地方，咁啊啲鐵架啦，咁啊擺放飛機啊或者啲飛機零件咧，咁一個地方嚟。因為香港嘅飛機庫咧，戰前嘅飛機庫咧就非常之少，係冇咁滯，咁啊所以呢個係特色嚟嘅。咁啊當日呢個飛機庫咧，就係呢個嘅，本來係呢個嘅2級歷史建築嚟嘅，但係而家咧就咧變咗呢個嘅3級歷史建築啦。咁我哋可以睇下啲簡介啦，你嚟到可以睇簡介啦。咁你而家就有我就導賞，又唔需要睇啦，咁樣咯。離開呢個飛機庫，其實喺隔離咧就係咧呢個叫做石御。咁啊，頭先大家都可能會聽我講過啦。咁我哋講呢個大磡村啊，或者講呢個大磡三寶咧，咁我哋可以咧分開兩個階段。咁第一個就係香港有個荷里活。香港有個荷里活點解咁講咧？因為話說嗰陣時咧，1947年。嗰陣時有位商人咧就喺呢度起咗一個位置叫做大觀園，就有22間石屋。咁呢一度咧就係喬宏先生咁啊曾經住過嘅4號石屋。咁啊其實初頭如果大家睇翻啲舊相咧，上面都有啲鐵皮啊、啲石屋啊，咁啊等等嘅地方啦。咁啊點解會石屋咁出名？因為其實鑽石山咧，點解鑽石山會叫做鑽石山咧？就相傳就係鳳凰溪流落嚟嘅水裏面咧有啲石春啊，有啲石卵啊，咁有好多唔同嘅奇形怪狀嘅鵝形嘅石頭。咁呢度叫做鑽石山啦，此其一啦。此其二就係鑽石山以前就係咧呢一個嘅打石嘅地方，咁所以咧起呢個嘅石御
當年嘅22間石屋咧，就係喺鑽石山石礦場咁攞嚟嘅花崗岩咧就會建成咁啦。咁啊，除咗喬宏先生之外咧，呢個係4號石屋，5號石屋咧就係咧李翰祥導演。點解咁啊？呢度叫做香港荷里活咧，就係話當年有好多唔同嘅片場啦，大觀片場啊、國泰片場啊，甚至嘉禾片場啊等等嘅地方咧，都喺呢個大磡村附近個地方咧就會興建咁樣嘅。咁因為啲明星嘅拍戲，咁啊最緊要係近，咁所以咧好多時咧，當年一個豪華嘅住宅大觀園咧，亦都係頭先所講喬宏先生啊等等，就好多唔同嘅名人咧就會係租住喺呢度啦。咁至於第二 part 咧就係咧。呢個係寮屋區，50年代之後戰後咧，咁啊因為國內好多人都即係內戰啦，咁啊怕咗內戰，咁啊逃難嚟到香港啦，咁喺香港嚟到就咧冇地方俾佢哋居住，咁啊周圍喺呢啲山邊啊附近啊，好多唔同嘅地方咧就咧好簡陋，好簡陋，咁所以如果大家係呢個嘅60、70年代出世嘅香港人咧，例如鑽石山啦、木屋區啦、大磡村啦。或者好多港島區嘅木屋啦，竹園鄉即係九龍13鄉，好多唔同嘅寮屋區咧，就係當時遺留落嚟嘅物產嚟。咁呢個嘅大磡村咧，要搞清楚，當年火燭嘅1980幾年火燭咧，就係大磡窩村，即係其實而家龍門苑嘅地方，就成個龍門苑嗰陣時舊嘅寮屋區係燒咗，就而家就形成今日嘅龍門苑啦。咁呢個咧係咧冇一個好大型嘅火災嚟燒晒啲屋咁樣嘅，但係佢都喺2001年嗰時咧就咧咁啊決定係呢個嘅拆咗佢啊，就會重建啦。咁啊逗留過咗10幾年之後咧，咁啊政府就再落實啦，就搞呢個活水公園嘅等等嘅地方。呢一個就係咧第二 part， 即係第二個部分寮屋區咁樣嘅。咁講緊寮屋區咧，以前就叫做寮仔埔有一個，因為寮屋咧嗰時咧發生一個大火嘛。燒咗之後，咁你嗰啲災民就登記咗啦。後來要登記嗰啲咧，負責幫佢哋登記嗰啲咧，就叫做寮仔部我哋成日講寮仔部寮屋嘅負責管理處咁樣，即係而家類似而家嘅房協等等嘅機構咧，就幫嗰啲人就登記咗。登記咗之後咧，就先至可以稍後係俾你上樓。咁呢度咧，亦都係以前一個非常之大嘅寮屋區嚟咁樣嘅。呢一個就係第二 part 啦。唔該晒。咁有啲以前啲相啦。修復前就咁樣。咁我哋喺石嶼上嚟咧，會見到飛機庫，即係2樓啦。咁我哋望晒成個一個機庫。今日非常之多人嚟參觀，唔知當中有冇啲以前大磡村嘅居民咧？咁我哋上嚟2樓咧，其實喺呢個飛機庫隔離咧，就到咗大磡三寶第3寶機槍堡啦。咁頭先約略都會提過，就係以前喺啟德機場個飛機庫咧隔離嘅。咁但係因為就要擴建跑道拆咗，英軍嗰時拆咗啦。咁但係後來日軍咧就係因為要擴建翻啟德機場，咁樣咧就將呢個飛機庫咧同埋呢個嘅機槍堡咧就搬咗嚟而家呢個位置。咁但係好搞笑，因為以前地方淺窄啦，其實機槍堡咧嗰時嚟到啲難民咧，即係後來嘅居民咧都曾經住喺機槍堡裏面。咁但係因為而家裏面可能啲結構嗰啲太過簡陋啦，咁唔想啲人破壞啦，咁所以就封咗，就唔俾入去啊。咁機槍堡係一個3級嘅歷史建築嚟咁樣，咁大家可以樣樣睇睇佢個位置。以前有個大觀園嘅，但係而家就變咗蘭花園。
有樣嘢咧，到咗呢個活水公園咧，咁啊有少少嬲，因為咧其實你入到去係冇任何指示咧，咁呢一個嘅以前村口個牌喺邊度？即係其實咧以前村口個大牌坊咧，對於我嚟講係非常之重要，係非常之重要。佢原址咧就係咧啲頭先我喺呢個鑽石山站 A2 出口個位置，咁但係嚟到呢個活水公園咧，佢又冇任何指示嘅。咁啊要問啲保安哥哥啊，佢話俾我知啊，行到上嚟呢個位置咧，龍翔道入口呢度咧，就先至見到咧，其實係精髓嚟嘅，係大磡村嘅精華嚟。咁佢點解會咁忽視以前呢個村內樓下個大牌咧？即係佢又識講啊，見字如見村啊，呢個係入口嚟噶嘛。咁其實你應該放喺啲好當眼嘅地方，咁點解會放喺將呢個大磡村嘅失蘇一角咧？係咪？咁啊，即係呢啲一定係嗰啲坐喺冷氣房啊，9唔搭8嗰啲人諗噶啦，基本上係咪先？即係完全咁啊！參觀完呢個活水公園啦，咁啊，因為睇翻之前即係第一日嚟嘅朋友講，其實就覺得大而無當。咁其實都係，因為係有少少好似嘥咗嗰個公園個地方嚟咁樣，因為嘥咗呢個公園嘅地方嚟咁樣。咁啊得個大字啦，李小龍徑你又冇真係顯示。即係我初嚟以為李小龍徑咧係因為想用阿李小龍先生做一個 icon 標誌，就係彰顯翻以前嗰個香港嘅電影嘅文化，有多少少或者係啲收藏館啊、簡簡單單啊，有啲人講多啲電影嘢喺度啊，但係就冇嘅。咁就一條路咁啊行，咁去到石穴裏面咧係有少少嗰啲舊電影介紹咁樣啦。咁所以呢個活水公園嚟講咧就係、老實講，如果你好嚴格批評嚟講咧，都係幾失敗。咁但係即係想話俾大家知咧，就係咁樣噶啦。即係以前啲歷史冇咗，文化歷史係保育之下咧嘅產物，點樣將舊嘅文化同而家現代結合埋一齊咧？其實呢個嘅活水公園咧係一個好活生生嘅見證嚟嘅。即係嚟緊香港嘅保育文化就係會咁做。咁啊，再嚟緊就有個衙前圍村啦。究竟將來搞成點咧？大家拭目以待。好，支持我哋香港文化歷史嘅推廣，訂閱我哋叮叮導賞團，將我哋嘅節目介紹俾多啲人睇。拜拜。嗱，題外話啦，其實活水公園咧，咁啊點解叫活水公園？我哋真係唔知。但係原來以前咧，鑽石山咧真係有呢個活水嘅地方啊。咁啊，例如以前大家都可能會唔知有冇聽過啦。喺呢個50、60年代。竹園洞遊樂場就係而家嘅鳳德呢個嘅商場嗰度，咁啊鳳凰溪啦，喺隔離咧慈雲山一條溪水流落嚟啦，真係有活水啊！華清池啦，喺呢個嘅即係都係鳳德村啊、虎山道咁啊附近，以前一個游水嘅地方嚟咯，華清池啦，係咪？咁所以咧活水公園呢個名咧就唔係冇原因嘅，咁但係我唔知係咪咁樣嘅原因諗咯，但係想話俾大家知，以前真係有活水啊！